我哋依家睇到嘅所有嘅嘢，屋入邊所有嘅嘢都係送嘅啦。屋嘅話都係用翻啲一線嘅品牌嘅，好似我哋三匹嘅呢個中央空調啦，美的嘅嗰個智能馬桶啊，同埋廚房都係歐派嘅。所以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樂成照嘅阿峰啊。今日咧，我同阿科嚟到大亞灣嘅西區啊。咁呢個位置咧都幾靚下嘅，因為我哋之前嘅話都拍過一條片喺對面嘅越南灣嘅呢個樓盤嘅啦。咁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套4房2廳嘅精裝修嘅一套二手單位啊。咁呢個位置咧出邊就係石化大道啦。咁睇下啦，其實呢個位置車流係非常之多嘅，而且咧石化大道嘅話，其實東西走向嘅啦。咁我哋行往左手邊咧就係往西邊行嘅話，就可以連接嗰個深圳嘅啦。咁其實我哋出邊嘅話都有公交站台嘅，咁對面同埋我哋呢邊嘅話都有嘅。咁呢個公交站台、公交線路都非常之多啊。佢有公交車可以到達呢個惠陽站啦，同埋嗰個沙田地鐵口啊。所以我哋每次揾翻啲優質嘅樓盤，或者係地理位置比較好嘅生活配套比較方便嘅呢啲位置分享俾大家嘅。咁我依家企喺格蘭雲天啊，咁呢個樓盤就叫格蘭雲天嘅。咁格蘭雲天下邊咧有個星河山水大酒店啊。咁呢個星河山水大酒店咧，從樓盤交樓至今嘅話，一直開到而家嘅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其實人流都係非常之多嘅。咁下邊嘅話，我哋係設置咗呢啲商業嘅啦。咁兩邊都係啊。咁呢啲商業咧，其實佢有酒家啦，有啲飲食啊，同埋一啲街鋪啊。咁嗰邊嘅話係我正前方嘅話，就係有一期嘅話，第二期係屬於第二期。咁第二期嗰邊下邊嘅話，全部都係美食街嚟嘅。咁我哋就一直行過去樓盤嗰邊睇下咯。咁其實格蘭雲天呢個樓盤咧，佢一共係分咗2期嚟開發嘅。咁第一期嘅話就係我哋依家下邊呢個位置啊，就屬於第一期啊。咁第二期嗰邊咧位置更加好啊。點解話佢更加好咧？因為嗰邊靠緊嗰個板樟林嘅森林公園啊，所以嗰邊嘅空氣質素係非常之高嘅，而且環境都係非常之好啊。咁下邊咧就係我哋樓盤落來。咁我哋小區落樓嘅話，就有啲超市啊、發到家、購物廣場啊，同埋呢啲酒家啊、美食街啊都有嘅，係生活係好方便嘅。咁呢啲生果嘅，你睇都係有嘅。咁呢度入去咧，仲有一個就係賣嗰啲茶嘅，中國茶嘅，所以呢條街全部都係茶葉為主啦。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購物廣場、購物超市嘅。咁之前咧，佢係華潤萬佳啊，咁依家係換咗叫發到家嘅購物廣場嘅。咁其實呢個位置都係屬於大亞灣嘅西區啦。咁呢條路一直行過去嘅話，就係比亞迪嗰個六大商圈嗰邊嘅啦。咁行過去大約都係2公里左右嘅。OK， 我哋依家望過去嘅話，就係我哋格蘭雲天嘅第2期。咁呢邊第2期嘅話，下邊呢啲街鋪嘅話，全部都已經開業嘅啦。佢呢個呢邊嘅就係做成一個美食街為主嘅。到晚黑嘅話，呢個夜市都係非常之旺嘅，人流係非常之多嘅。OK， 你睇1期同埋2期嘅話，我哋中間係隔咗一條小區入邊內部嘅呢條可以行車嘅一條路啊。咁我哋一直行過去嘅話，就到咗我哋第2期嘅嗰個大門口嘅。其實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啊，啲凍啊。咁我哋其實可以望過去嘅話，呢邊係板樟嶺嘅嗰個森林公園啦。咁呢邊嘅話就冇嗰個登山嘅入口啦，可能我哋都要行翻500米到下邊嗰邊嘅話有個入口上去嘅。OK， 我哋依家就嚟到第2期嗰個大門口啦。陣間我哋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棟啊，咁呢棟上邊嘅話就一個
頭先同大家講到嘅103方嘅4房2廳，都係啱啱好裝修嘅，啱啱裝修冇幾耐啊。咁格蘭雲天嘅話就4個大字就係我哋小區嘅名啦，就擺喺度啦。OK， 我哋依家嘅話就入去小區花園入邊睇下先咯。嗱，一入嚟嗰種感覺俾大家感受下咯。咁望過去嘅話就係一座山咯。咁呢座山就係頭先同大家介紹到嘅板橡嶺森林公園啦。咁我哋小區入口呢邊呢，左手邊就係一個兒童遊樂區啦。OK， 其實呢個屋苑咧，呢個小區咧，佢都交路好多年時間咯，差唔多有12年左右嘅啦。咁翻嚟咧嗰種感覺就係小區入邊咧就唔係幾新淨咯，但係咧俾人感覺就係幾舒服下咯，因為呢啲樹木都生得好大嘅。其實我哋呢個屋苑2期加起嚟，就係1期、2期加全部加埋嘅話，都有10幾棟啦，規模都幾算大下嘅。但係下邊嘅話，呢啲生活配套設施就比較完善嘅。咁呢邊我哋就行翻第2期嘅呢個屋苑入邊嘅花園咯，俾大家感受下。其實呢個項目嘅優勢嘅話，佢主打咗係一個環境非常之好啊！咁喺入邊嘅話，空氣係非常之好嘅。仲有一個啊，就係我哋後邊嘅話有一棟下邊有2層係做咗月子中心嘅。因為月子中心嘅話，人哋揀嘅就係環境比較好、比較安靜嘅一個地方咯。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健身設施嘅一個場所咯。OK， 其實我哋行翻呢個花園入邊咧，都幾舒服下咯。因為我哋呢邊嘅話，仲有一部分就係我哋小區入邊嘅一部分，嗰邊仲一直可以行到嗰邊去咯。嗱，呢啲樹木都生得非常之大咯，都有10幾年時間咯。頭先同大家介紹到嘅，因為我哋呢個小區係21年、22年左右交樓嘅，當時全部都係毛坯嘅，所以至今嚟講嘅話都有10幾年時間嘅。咁喺石化大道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咁呢個小區嘅入住率都算 OK 啦。因為冇入住嘅話，我哋下邊嗰啲街鋪就唔可能開翻咁多嘅。好似籃球場啊、兒童娛樂區啊呢啲都有啦。咁我哋頭先入門嗰邊有個就係籃球場嘅一個地方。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個嘅，一共有2個嘅。其實我哋呢邊嘅話仲有一個大門嘅。咁頭先我哋入嚟嗰個咧就係西邊嗰個門啦。咁呢邊就係南邊嗰個門啦。咁當時我哋睇樓嘅話，都係行呢個門比較多啦。OK 啦，依家俾大家感受到小區入邊嘅環境咯。咁我哋依家就上去睇翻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嗰個二手單位啦。OK， 我依家就上嚟今日要向大家推薦嘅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入戶門呢個位置咧，其實佢都裝咗呢個指紋密碼鎖嘅啦。咁入戶花園咧，其實原來呢個位置咧，係一間房嚟嘅。咁經過我哋業主嘅改造啊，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茶室，而且裝咗一個落地玻璃嘅，所以佢嘅採光啦，同埋佢嘅視野都比較 OK 啦。塑成一個休閒嘅地方，可以接待啲朋友喺度飲茶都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鞋櫃咯。咁呢個鞋櫃咧，其實佢嘅儲物空間都幾大嘅啦。嗱，俾大家睇下咯，一直到頂全部都係定制嘅啦。咁呢個位置仲有啊，我哋有一個掛衣服嘅衣鈎，同埋一個去坐低落嚟嘅一個位置啦。
入戶門呢個位置咧，其實佢都比較大氣咯。OK， 我哋再過嚟嘅話就係飯廳同埋客廳個位置啦，南北通透嘅。嗱，呢兩邊都可以望出去嘅。咁呢個就係主陽台嗰個位置啦。咁頭先我哋睇呢個屋苑嘅花園咧，就喺下邊啦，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下邊嗰個花園啦。嗱，呢邊望過去嘅話，其實佢成個路間佢嘅呢個距離都比較闊落咯。然之後呢邊可以望得到山景嘅。OK， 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啲嘢，好似梳化啦，同埋電視背景牆啊，同埋呢啲畫框啊，上邊嗰個吊燈啊，全部都係送嘅啦，全部都係裝好嘅啦，就係原樣俾我哋買呢個單位嘅業主嘅啦。而且咧，我哋客廳係裝咗呢個中央空調嘅。咁呢個位置就係飯廳啦。咁飯廳呢邊望過去嘅話，其實都係我哋小區嘅嗰個花園咯。嗱，其實呢邊都幾有創意下嘅喎，咁呢邊係做咗一個餐邊嘅嗰個儲物櫃咯，可以放翻啲雜物，或者中意飲酒嘅朋友可以放翻啲酒咯。咁呢邊嘅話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係做咗一個 L 字形嘅，其實廚房都夠用啦。咁呢個位置係放咗喺二樓做一個雙門嘅大雪櫃嗰個位置嘅，上下廚櫃全部都係我哋呢邊嘅品牌啦。好似我哋嘅熱水器呢啲全部都有㗎啦。OK， 我哋呢邊嘅話就係休息區啦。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房先咯。咁第一間房嘅話，我哋入嚟嘅話，係擺咗1.5米嘅床嘅，2個床頭櫃同埋一個大嘅衣櫃，到頂嘅啦。咁呢邊咧就係朝南嘅，咁望出去嘅話都係同嗰個陽台嘅視野係一樣嘅啦。睇翻小區嗰個花園嘅。咁呢邊就係公廁咯。咁公廁嘅話，其實係做咗3電式嘅呢種乾濕分離嘅，而且呢個淋浴區都幾大下咯。呢啲全部都係大嘅啦，智能嘅馬桶咯，洗手池咯、鏡櫃咯，都係帶呢個燈帶嘅啦。OK， 呢邊嘅話，呢個房間就細少少咯。呢間係兒童房，但係佢都係擺咗1.5米嘅床嘅，包括呢個儲物嘅衣櫃咯，都係到頂嘅定制嘅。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飄台咯。咁最後一間嘅話就係主人房咯。咁呢間主人房嘅話係個套間嚟嘅。咁呢邊係廁所咯。咁入嚟嘅話，呢個就係帶智能嘅馬桶啦、洗手池啦、鏡櫃啦，同埋淋浴區啦。咁呢邊都可以採光嘅。咁頭先我哋入嚟嗰個位置就係小區大門口啦。咁主人房嘅話係擺咗一個係放咗一個1.8米嘅床嘅，加埋2個床頭櫃啦。咁呢邊嘅話就係定制嘅衣櫃啦，包括呢個梳妝台啊，全部都係做好嘅啦。咁呢邊望出去嘅話都係朝南嘅，包括呢個窗簾我哋都係做好嘅啦。OK， 呢個二手單位嘅話，咁依家就俾大家睇晒啦。咁目前我哋都係啱啱裝修好冇幾日啦，前日啱啱攞出嚟嘅啦。咁今日我哋就馬不停蹄嘅過嚟分享俾大家啦。咁目前我哋業主嘅報價咧係76萬嘅，首期嘅話大約係16萬左右啦，月供2500就可以攞低呢個二手單位啦。而且咧，我哋全屋嘅話都係用翻啲一線嘅品牌嘅，好似我哋3匹嘅呢個中央空調啦，美的嘅嗰個智能馬桶啊，同埋廚房都係歐派嘅，所以咧我哋呢個優勢係比較明顯嘅啦，而且咧性價比非常之高啦。咁我哋依家睇到嘅所有嘅嘢，屋入邊所有嘅嘢都係送嘅啦，所以都係做到拎包入住啦。到時我哋係買翻咩咧？電視啦，中意睇電視嘅朋友啦，可以買翻電視同埋一個冰箱，就差唔多夠用嘅啦。好似我哋房間嗰啲衣櫃啊、牆啊，同埋嗰個窗簾嗰啲，全部都做好嘅啦。包括呢個牀嘅呢個被單都係全部有嘅啦，都係拎包入住嘅啦。
OK 啦，咁如果係真係有中意呢種單位嘅咁新淨嘅或者係性價比咁好咁高嘅呢種觀眾朋友嘅話，睇到我哋視頻之後咧，可以盡快聯絡我哋電話 WhatsApp 我哋，或者喺視頻後台俾我哋留言啦，因為我哋都有專車接送過嚟睇嘅。因為呢種單位嘅話都係比較搶手啦，因為咁新淨係人睇，而如果係有客人過嚟睇嘅話，好多都係中意呢種單位嘅。所以咧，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盡快聯絡我哋咯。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做到呢度啦，我哋下期會繼續玩翻啲咁優質嘅樓盤俾大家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咯，拜拜。